司機。我小童嚟嘅啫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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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小童嚟㗎。影下先。睇入去，係入去啊你。哇，心巴頓喎！我唱。乜嘢啊？你做乜？你算啦。你都走嚟走去。馬騮。唉，馬騮。我哋去中環。馬騮。你唔好咁早加得唔得？將夾餅分開。追蛋嘅。我即係你想追咩啊？放在你就唔好翻咁耐啦。將夾餅分開。聽日剪頭髮都得。咦？搞咩？聽先剪。個冷氣機有喎，一嚿壞咗。呢邊有風喎。扭唔到喎，呢嚿直情壞鬼咗。慘啊！啱啱嗰架八一有風嘅呢度。有。嗰架有風，呢架反而少啲風。我驚人 po 我哋喺 Facebook 嗰度 po 我哋上網。所以你記唔記得上次我哋服會應該人 po 過2032嗰次？哇！我咪都估唔到我班友。把聲好靚。扣一扣安全帶好啲。欢迎乘坐乘搭第70路金湾站，前往中环交易广场。祝您旅程愉快。壞嘅。安全帶係壞嘅。剪喎，你咪埋。下一站香港嘅應機場行過。哇！車手嚟。車手嚟喎。香港至冰冰場及冷庫。我跌咗機啊！先。車手嚟。Kalu City。跌機太爽。真係貼咗。個車手太勁。車手勁啊！真係。哇！落水氹。哇！落水。下一站田灣街。哇！警報響咗已經。點解響咗咧？警報啱啊！個警報響咩？有啲站。舊式啲。哇！喂，問題個燈好似熱熱地喎，個燈有啲。師兄，唔係佢哋嗰個旅行啊嘛。哇！係。架巴士俾特細個特。巴士俾人強。夠 logo 喎。一邊舊 logo，一邊新 logo。對咩都得。師兄，我聽日受死。我聽日受死。邊個咁手痕撕咗啲舊嚇？我哋嗰度煲踢痕跡啊！喂，你睇呢個？呢度都有啦，大把。哇！係。車手。哇！真係車手嚟。你平時坐慣23號都係車手嚟㗎啦。唔係23號好少車手。少咯。過海線多車手。哦，咁啊！會見到魚蛋頭。魚蛋頭都話佢已經報咗上東張啦，而家好多人轉學喎，睇睇。去到個幾時啊？條友為咗追8900，所以喺紅隧嗰個
嗰個係啊係啊，魚蛋頭啊嘛，衝出馬路嘛，結果俾人報咗中章。撲親手指。煲兒提提你啊！影巴士記住出馬路影。魚蛋頭啊，你跟住個煲兒出馬路。我哋有個 friend 癲嘅，佢唔理都衝出馬路㗎，小學雞嚟。真係飛嘅。呢個車手加速。哇！車手。哇！爽啊！踩地板。如果你覺得你咁樣影咗俾余麗俊睇嘅話，你覺得佢會點？承辦口岸小城魚蛋頭好正。因為超級加碼，相比第二條線開上深圳，喺油尖旺城站嗰張開線，九龍東營山15號線，可以喎。可以喎。九六二七號線，都係堂仔。個樣都好似。前往深圳灣口岸。長途寫3月上開 M 運網頁，優惠在原本實際不着數。誒，個廣告仲喺度，個廣告仲未搣喎。呢架司機N132有冇大堆包圍？ 89個人咯，就有成超過你有冇影過而家嗰啲退役巴士俾人收藏嗰啲嘅？有，不過係魚蛋頭講機。之前影到魚蛋頭攞隻手向咗部機。黐線。魚蛋頭最中意香機嘅。元朗有得玩退役巴士嘅，有得玩手掣白沙。得一架啫嘛，而家得一架長珠喺嗰度。其餘個餐廳都執咗啦。嚇執咗？執咗啦。點解執咗咧？唔知啊。係咪太貴啊？經驗。唔係，我就係知執咗。我去嗰陣時候，佢就係得個餐廳嘅，不過冇開。即係冇得嗌餸嗰啲啊？係啊，招牌拆咗。哇！呢架176。8246，唔係歐4，歐5。唉。下一站新天地大廈。哇！下一站我死咗啲人，係咪？我怕死咗。聽日咪2月8號，我唔係。下個星期。好彩啦！我差啲死，為確保安全，乘客喺車廂站立同行走嘅時候，請緊握扶手。如座位已經設有安全帶，乘客必須佩戴。嗰次260X 首航有冇嚟？我坐咗，跟住坐嗰個咩飛轉9102好似。我坐咗架910，跟住車手跟住爽飛。我睇。下一站，叶兴街黄竹坑沙漠區南灣停車場點。沙漠區嘅沙漠區。買完口罩係咪可以繼續遊車？咩？買完口罩係咪可以繼續遊車？你最轉頭仲去追咩車啊？諗住追馬連，即係9記嗰架。哦，我想追馬連。成記嗰架。成記嗰架冇。962X 啊！最終962X，不過而家具體而家仲冇。成班網頁有得睇。唔係開4開咗啦，已經入咗。哇！
我好似搭過呢架車。我高清牌啊，C121啊。我上次我搭過呢架車手行107，黐線都要飛。嗰次放咗學，你搭70個，你搭1個站嘅喎。我知嗰一次。咁嘥錢。想試下架歐勝啊嘛。下一站黃竹灣遊樂場，國良平之段，香港仔運動場。哇！對，愛心 speed。下一站黄竹坑遊樂場，紫苑同醫院，香港。下一站香港仔進到巴士小地站，海洋公園、港聯醫院。車手。配長途線一定冇錯。下一站香港仔隧道巴士轉乘站，海洋公園。城記係咪多車手啲啊？城記係咪多車手啲啊？日日搭都係搭車手。唔係，有時啲司機都揸得好，即係有啲城記。啲21嗰啲好癲嘅。九巴都有，九巴嗰啲仲癲，九巴嗰啲佢有咩三尾閘之後直接走。係啊，有啲。之前搭到9記嗰個印度司機飛個蛋，蛋又有力，跟住之後行70幾公里。我懷疑呢個係咪新嘅香港仔巴士公司？呢個係。哇！甩機喎你！仲要停咗6年啊！喂，你咪翻嚟剪片啊！要佢慘啊！要剪片啊嘛！我諗我去到我諗我翻到去嗰度咧，我仲可以錄，我唔知執唔執。哇！哇！爽飛喎！地板有啊！嗰兩架行咁慢做乜嘢啊？污你喎，差佬！DC9。唔係啊，再前面有個私家車，唔知佢點解。陳瓜七人車喺度做。佢一行咗的士佬。唔好怪個的士，怪個黑色車，黑色車。咁慢。又停。做乜嘢？你卡我直踩佢哋。乘客可以在教室打到入境事务大楼外的巴士站，换乘第202路、201路、205路或其他巴路前往中心。使用八达通或电子支付工具的乘客，可享车分优惠。錄一啲核記片嗰陣時咧，又係有個私家車喺我面前，佢唔知佢轉咗，跟住無啦啦衝燈喎。係。咩牌啊 ？FT 啊 DJ232。DJ 我懷疑前面7人車係 FT 嘅。懷疑前面一月車難下。係。喺個行人路嗰個 U-turn 喺個安全島。喺車廂站立以及行走嘅時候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今次真係要握扶手咯，你覺唔覺得個電視好似就係得？在車廂站立及行走時，請緊握扶手。係終於。要出到嚟。哦，越車係。係真係喎。係真係。哇！感覺好爽。15
分鐘，10分鐘就到。紅綠燈呢條橋上面有啊。哦。哦嚇？嚇！咪飛？喂，大佬過咗喎唔行嘅？如果再攞單層飛呢個線咁，你仲更加爽。哇！死！頂閘啊！唔係頂唔頂閘問題，就係、你坐到你可能坐得耐咧，你自己個人會瞓着，應該會。然後俾個司機熬到你暈低。咪跟住有頂閘嗰個人踩。藍田冇唔願意俾牛扒王你部機坐頭等艙。牛扒我都報咗。永遠懷念牛扒王的一生傑作。得。牛扒啊！人生第一次坐頭等艙，正。哇！好爽。喂，你又坐定，我啲煲車全部甩晒嘅。你黐好啲啊嘛，我唔用煲車嘅。你睇我坐得幾舒服。啊！國際調解員。你不嬲都係咁坐嘅咯。我哋咁樣諗幾時翻小學？翻咗啦已經。翻咗啦。係啊。嚟啦飛！好爽。正常車時間應該20幾分鐘就完成得到。而家10幾分鐘啦，而家。12。而家13。喂，男人喎。男人。嗰個咪男人嚟？嗰個唔係。嗰個唔係。死！而家睇唔到喎。咩啊？我而家睇唔到條橋上面啱啱嗰個男人，我以為。舊灣仔警署。轉咗，以前個報站係舊灣仔警署啊嘛。落車三尾站嗰個聲都唔同。哦，哇！有力有力。啱啱坐過嚟嗰個真係唔得。控制啲有唔篤嘅。塞車。你又想？我冇你咁傻。我冇你咁傻。成包好似人工嗰啲。記住啊！呢個我整㗎。你慢慢啲。咩車嚟？咩車嚟？咩車？唔係，歐五。歐城另一架47下一站皇后鎮廣場。我係啱啱皇后鎮廣場大路頭顯示中環站。啱啱坐600嗰陣時候，見到架690撞車。係啊，跟住之後兜，即係又要重新兜多一次，跟住行天橋。和平紀念碑、大會堂、展城館、中環站。你有？啲油嚟啊！呢個位好似好玩啲喎。車炒喎。唔係呢個位落斜俾油咧，就爽。呢個落車幾有啦，落車幾有。
啦應該。落車比較真係爽。快慢慢點翻到。可以喺呢個站落轉乘 A 11號機場，同埋1號大橋香港口你試下坐 H4咧幾靚嘅 HK 好勁但係你遊覽係大師。 ，H4 啊， H4 都唔錯。在这个站上车，佢山道嗰個仲勁。前往機場，香港珠澳大橋香港口岸。的士佬。車手。喂，黃金你部機黑晒，你部機得我哋3部機咁白，你部機係啊，好正常。應該冇打翻廣啲。哦。而家反而仲多啲綠色嘅廣告。哼，幾多咁大陸睇先路大。 ？CT Flyer 上咗廣喎，近排睇先。哇，2格啊，2格呢啲廣告啊，大把嘅其實仲有。係啊，大把。成扎㗎。全港嗰啲到啦廣告差唔多有。到啦。到啦。嗰啲廣告起碼有40間。起碼下一站中環商業廣場，香港站。數嗰架係我俾翻人啊。 811啊，下一站呢架中環商業廣場，香港站。唔等直走。嗰啲哦，到啦，到啦，山頂佛到啦，就山頂佛企號。真係咁多前有個山頂佛企啊！哎呀，要 meet blue tag 啊！誒，我哋咪搭呢架咯。開600。係喎，啱就係呢架同一格嚟嘅。你哋特嘅 face 嚟，係啊，face 紅粒。我要有公德心，我要搣翻啲我仲以為 blue tag 你出搭嗰個係嚟。有電視機叫 VA896。哇，咁爽喎今日唔係做600喎。 ！VS 573架，啱係呢架，啱係呢架，係呢架，唔係呢個司機，個司機引導嘅。唔係個司機勁飛，哇！私人租，私人租40902啊！咩啊？正咯正常啊，大佬話你正常唔係我正常啦。你睇有乜平時特別？你平時喺呢度生活，你一定正常啦。到達終點站，我冇講我自己喺呢度生活請緊記攜帶你嘅隨身物品，多謝選搭乘巴，拜拜。到啦！ Please make sure all your personal belongings are with you when arriving. 哇，18分鐘完成賽事， 24分鐘。我們已經到達終點站，下車時Mario Kart 啊，請記攜帶您的隨身物品。差唔多，同正常時間差唔多，我覺得。嚟啊！